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畫喺信上邊嘅油畫。好，我揾到一張咧 Rubens 巴洛克時期大師魯本斯嘅油畫喎。咁咧佢有個好得意嘅重點，就係埋啲睇到啦。你見唔見到咧？佢係有啲字喺個面度。嗱，呢個位更加清楚，佢係畫咗喺封信上邊喎。咁樣個畫嘅畫得好傳神啊，畫得好啊，不在話下啦，係咪？咁究竟點解畫佢喺封信上邊咧？正正係呢個咁得意嘅原因咧，我就拍呢條片俾大家睇下咧。其實佢正正係顯露咗一個傳統畫油畫嘅方法出嚟啦。嗱，我解釋下俾大家發生咩先。首先咧就係呢一張畫咧，實際上係 Rubens 咧接到個 order 咧，就會畫三王朝聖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非洲黑人嘅皇帝啦。咁佢畫咗個 model。咁咧呢個係一個唔係交貨嗰張嚟嘅，呢個係一個 model 嘅一個 sketch 嘅 oil 嚟嘅。咁佢畫完之後咧，佢就攞呢個資訊去擺喺佢嗰張畫嗰度嘅。OK， 所以呢個唔係我嚟交貨嘅。但係正正因為佢唔係交貨咧，所以其實佢啲嘢唔使完全 finish 晒嘅，即係所有暗面嗰啲佢就畫得好虛嘅咋。咁佢自己夠自己睇夠用，佢就之後就愛嚟擺落完成品嗰度啦。而佢就揭露咗傳統油畫嘅方法係乜嘢咧？有幾個 point 嘅，我而家講翻俾大家。第一件事咧，個比例啊、形狀啊、要準確嗰樣嘢咧，大家都唔難去理解嘅。而家譬如咩叫形狀比例準確，即係眼耳口鼻啲位要啱啦。咁佢最後達到一個係和諧嘅效果、舒服嘅效果啦。譬如最光嘅係牙啦，咁第二光係鼻頭啦，係咪？佢眼咧閃兩下咧就好好有呢個水汪汪個效果。Rubens 好叻做呢啲嘅係嘛？咁另外嗰個布嘅嗰個 modeling 咁樣佢呢度有光啲啦，要暗啲啦嚇。咁咧有幾個傳統嘅畫法咧，可以講翻俾大家聽。而家都成日用㗎。我哋油畫嚟計就係話，如果你想佢光啲咧，你要落後有啲，咁你會有一個強啲嘅遮蓋能力。然而咧，如果你想嗰個位係虛嘅咧，譬如呢啲暗位咧，嗱呢啲係全部暗位咧就虛㗎。虛嘅話咧，我哋用嘅油畫，我哋用好薄油，甚至乎唔係好用都得㗎。譬如呢度咁樣，佢捽少少灰嘅咋，所以佢仲露咗個底出嚟㗎。咁呢張畫咧，佢係一個木板上邊有張紙嘅，我唔知點解佢會用封信紙啦。我嘅理解就係應該冇特別 meaning 嘅，只不過係佢嗰時候有張紙係有信紙咁，佢咪立喺手，然後黐落個木板嗰度，再愛嚟即刻做。我覺得佢係順手拈來。咁正正係順手拈來咧，所以你見到咧佢越露得多佢原先嗰個文字嘅位，即係話其實佢保留翻原裝嘅顏色，佢冇做到咯。其實畫油畫好多時都係咁噶，唔係成張畫塗晒顏色㗎嚇，光嘅、重嘅、厚有落嘅係咪？薄嘅、虛嘅，佢就係唔落色㗎啦，佢就由得佢咧就虛虛地等佢露少少，咁呢個位咪鬆咗咯。咁就會變咗大家嘅集中就係喺一啲光嘅地方，同埋實嘅地方，同埋厚有嘅地方。呢啲我哋會好集中睇到你注意力啦。咁呢啲位就有啲似鬆咗啦，有少少似影相就係 full 呢度，呢啲位就有似鬆鬆地咁，所以就更加令到我哋個精神係集中喺一啲光亮麗嘅位置，而咧虛嘅位，即係話呢啲影子嘅位、不被重視嘅位咧，佢就係擺少啲油同擺少啲精力。亦都令到佢俾觀眾少啲吸引，所以就有一個虛實之間嘅關係啦。其實油畫、素描、水彩全部個虛實喺傳統嘅畫法嚟計係一樣，喺呢個 rules 嘅。咁呢張畫就顯示晒呢個效果出嚟啦。好，希望今日咧可以分享到呢個傳統油畫嘅小知識，好嘛？感謝大家收睇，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所以盡量回答。Andrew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有教嘅畫班去屯門studio.com畫材店邊啲片度 come，拜拜。